長嘅，點解可以？你用咗乜嘢方法令到佢可以咁長嘅火車都可以行得到呢？請問你？加上呢個嘢咯，因為呢個你可以如果直咁行咧，就會好容易跟反車嘅，因為呢個太過單咗咧唔得嘅，兩個一齊開咁就冇事啦。哦，我知啊，見到。呢個咧，成個嘢咁樣好似太長足嘅咯。哇！都可以行啦，唔知。係啊。呢個俾你睇，你行